各位大家好，翻嚟呢個月嘅1月1聚嚇咁啊！今個月咧繼續有沈大師啦，同埋有發花 Alvin 嘅，同兩位打個招呼先，兩位好。大家好。Hello， 大家好。好啦，咁啊嚟到1月尾嘅尾聲啦，呢個禮拜咧亦都係期指結算嘅日子嚇，咁啊未等到結算啦，我哋見到個市咧已經蠢蠢欲動啦嚇，咁啊大師睇翻咧而家恒生指數咧上翻嚟27,100點嘅位置嚇，係咁啊之前咧即係早個禮拜啦，大家仲擔心緊幾個主題嘅，咁啊分別係一個即係日本嘅債務危機啦，咁啊另外亦都擔心緊嗰個地緣政治啦，個美元嘅匯價嘅弱勢啦，咁啊帶動埋啲金價咧就連番創新高啊！最新嗰啲新聞咧仲話喂內地啲朋友咧要去排隊買金啊，排成7個鐘都照排去啲門市度買金啊！咁啊係咪真係啊即係個資金流向啊咁大程度要追捧黃金，同埋對個市況你又點樣睇咧？而家最新啊嗱，其實排隊買金唔止大陸嘅，香港都有啦，上環嗰啲鋪咧已經都係買金都唔止係買銀啊！你唔使啦，你儲落好多啦，儲落咯嗱，即係其實如果咧你話資金流向咧，而家似乎就開始咧到散戶咧留意啲金啦，咁啊喺度追捧啦。其實你話大戶啊或者央行咧，基本上呢幾年落嚟咧就不斷買緊㗎啦，即係由特別係好明顯就係1,600蚊嗰陣時咧，就已經係大手央行買緊嘅。咁而家咧就開始去到一個程度啦，就係鋪天蓋地啦，人人都知啦。咁啊，我相信咧金咧仲有得上嘅，但係咧可能嚟緊嘅走勢咧就會較為反覆啦，即係話挫得會勁啲嚇。咁啊，可能上又上得勁，跟住回吐嗰刻又勁，回吐完之後又再上。咁啊變咗大家就真係要小心啦。反而而家嚟計咧，如果你追入實金咧，就未必係一個好事嚟嘅，因為始終實金就冇咁方便啊嘛。反而你用衍生工具炒下短線啊，搏下一陣短嘅升幅，跟住又收下手，咁啊等下回位再買咧。咁啊，衍生工具咧反而係做到呢個效果。嗱咁啊，大師你繼續係睇好金㗎啦，我諗你係即係暫時未改觀住啦。未改變。有冇一個即係諗法啊？譬如呢一陣咧，好似真係升多咗啦嚇，去到咩位大家要小心啲，同埋咩位再睇過啊咁啊？其實而家開始咧就要警惕㗎啦。咁但係當然啦，你話再去嘅5,500係咪好過分咧？我又覺得唔過分嘅。不過咧，你要有心理準備就係話，回調亦都係會多，譬如話而家喺5,000零蚊回調咧，可能咧就落到4,500，或者甚至乎4,300、4,200嘅嚇。咁如果喺5,500回調咧，就應該最盡咧就應該係5,500咯，或者6,000邊咯，或者5,000邊咯嚇。咁啊，即係隨時有一個即係獲利回調嘅機會啦。咁啊，不如問一問 Alvin 啦嚇。咁啊，頭先講過啦，黃金市場咧有好多方法去參與啦。除咗話即係真係買啲實金翻嚟啦，就嫌麻煩啦。可能有啲人就要排隊排咁多鐘啊，唔制啦，又要用好多即係現金啦。咁啊，調翻轉有啲朋友會用一啲槓桿式嘅，咁啊有啲就直頭用槓桿去炒黃金啦、期金啦嚇。咁啊，有冇啲其他嘅方法，亦都可以即係配合到而家嗰個市場嘅走勢嘅咧？我諗金一定係非常之多投資方法啦。咁可能本身大家即係或多或少自己本身有啲實金，咁然後咧亦都見到黃金始終即係咁耐嘅一個升勢依然係持續。咁當然啦，好似頭先大師話齋，你而家呢個位置你一定要去留意係唔係會有啲風高浪急，係咪會有機會有短線嘅回調嘅風險？尤其是即係叫做啱啱突破5,000冇耐嘅時間，咁會唔會有機會回一回咧？咁變咗大家一定要比較謹慎啲喺呢個位置。咁但係如果你話短線再去捕捉一啲機會，咁會唔會話等佢回調可能嘅時候可能會去加倉，或者甚至你覺得即係有一啲位置，譬如假設跌穿咗5,000，然後你覺得好快有機會上翻5,000，當你一啲睇法比較強烈嘅時候咧，咁你咪可以即係酌量攞翻多少嘅槓桿咯。咁同埋使用嘅相關資產方面咧，咁你都唔一定要係淨係睇黃金啦。咁因為始終大家都見得到喺市場上同黃金相關嘅股票，無論係金礦股又好啊，或者係即係一啲做譬如下游業務嘅，直接做成品嘅，咁樣呢啲股票其實都有好多咧，係我覺得係值得大家留意，而且咧亦都係有窩輪供應嘅，係啦。咁或者好簡單講咗
叫做我哋發巴都係一個獨家嘅產品先啦，就係直接掛鈎呢個期金嘅一個相關嘅 call put 輪啦。咁而家喺我哋呢一刻嚟講咧，黃金啊大概5080蚊呢個位置啦，咁啊都即係都係而家創新高，回咗少少嘅啫，係啦。咁呢個位置繼續睇好我諗咧，首先就係個行使價啦，因為你一定會見到咦，原來之前買嘅，譬如5000蚊行使價已經到咗啦。咁而家下一步睇5200啊，定係睇5500啊，定係甚至高啲咧？係啦。咁而家呢一刻為止咧，我哋嘅發巴嘅產品供應咧，咁你見咧有5500啦，行使價啦，同埋5200啦，呢兩隻啦。咁其實兩隻咧最大嘅分別咧，就係嗰個到期日咧，其實爭2個月嘅。係啦，一隻7月到期，一隻9月到期啦。咁你問我咧，我覺得呢一刻為止咧，就可以揀一隻11039，就會係一個短線嘅主要嘅睇好嘅產品咧，都會係推介呢一隻啦。係啦，因為咧佢一個輕微價外啦，咁啊亦都有機會變成價內輪啦。咁啊亦都個槓桿咧會比起5500點嗰隻咧會更加高少少。其實黃金嘅操作咧，如果喺 call 輪嚟講咧，就比較即係簡單，就係話如果你捉住個浪，其實咧你睇個行使價嚟到去決定換唔換馬咧，咁我覺得已經非常之足夠。嗱，好彩咧，你哋真係出齊晒啲產品啊！因為啲金升得咁急嘅時候咧，都仲有啲係即係相對啦，未到價，都仲有啲價外嘅嘢喺度。因為真係升得太快啦嚇！大師如果話真係嗱，而家已經4毫幾紙㗎啦，呢隻輪嚇，真係等位啊嚇，等位想低啲入嘅話咧，去到咩位置可以睇一睇啊？嗱，其實咧而家去食住個勢咧，其實好難等到佢回吐嘅。如果真係要回吐咧，可能咧就係話4800、4900到啦，咁啊應該會有機會俾你買到。如果否則嘅話咧，如果你話追住上咧，就真係要食住呢個浪啦。咁嘅時間咧，可能真係11309係適合啲嘅，因為佢行使價貼啲啊嘛，5200啊嘛，咁亦都咧好有機會咧，可能短期內咧就到價嘅。哇，唔係呢2日都到啊，夾實11039啊，呢隻係啦。咁當然啦，你話5500嘅行使價咧，會唔會到咧？我覺得最終係一定會到，但係咧短期內咧喺呢啲位咧就可能會反覆嘅扭下計先，扭下計先咯。畢竟咧，大行早1-2個禮拜咋，俾緊啲目標價都係5000到嘅啫嘛。係啊，行上咗嚟啦嘛嚇。咁啊，呢個有夾倉嘅意味都幾明顯啦。有夾倉啦，亦都係有實際嘅需求買上去嘅。咁所以暫時啲金嘅盤咧就幾實。只不過我就嫌佢而家咧就行得快咗，咁啊可能咧回吐嘅壓力咧就大啲咁解嘅。係啊，咁喺金股身上咧都見到類似嘅情況咧，即係衝得太急嘅時候咧，往往即使都有個回調。譬如睇睇呢排嘅紫金都係㗎啦嚇，咁啊經常都出現咧日內高開啊，就低翻少少走啦，唔係跌嘅，咁啊都係升㗎嚇。咁啊睇睇2899啦嚇，咁啊紫金同埋佢係內嘅一啲公司嚇。咁我知道咧呢排個輪證市場咧都係活躍咗好多啊，特別係部署喺金輪方面喎，係咪咧嚇？絕對係啊，2899咁啊即係作為亦都係金相關，亦都係有個股票嘅成分喺度咧。咁啊，你見咧佢個波動就會再大啲嘅。咁啊，當金價升起上嚟咧，咁佢往往即係都比較大機會啦，嗰個表現都會再好啲啦。咁啊，2899嚟講咧，其實都輪證咧就呢排都係幾旺嘅。咁啊，你見到譬如 call 輪嚟講咧，咁暫時睇下先。如果你話 put 輪咧，我睇緊我哋之前有發行嘅，而家仲呢隻都仲還可以嘅。因為咧如果你講到股票咧，嗱，即係我自己覺得咧就金本身咧未必好多人做淡嘅，係啦。咁啊，因為你可能傾向個操作都係等佢回，跟住再買翻好啦。你未必會話哇到5000咯喎，咁啊做淡先，咁就比較少嘅。盤下隻金先係啊，比較少嘅，即係個難度高啊嘛，始終。咁但係股票又唔同喎。因為股票咧，你始終你會比較多位，可能你會覺得佢會唔會短線真係扯高咗咧？咁可能即係嗰個睇淡嘅直播空間會相對大啲。咁所以咧，2899嚟講咧，咁個 call put 咧，我覺得都可以留意下嘅，係啦。咁而家嚟講咧，你見個 call 輪嘅話咧，就有一隻28801咁啊，呢一隻咧就短身啲，咁啊5月到期啦，咁啊講緊4個零月到期嘅時間啦，咁啊個槓桿咧可以做到咧就再高啲啦，因為頭先你見到嗰個金咧個 call 咧就5倍到5倍半啦，咁呢隻嘅2899咧
個槓桿咧甚至再高啲，係啦，咁啊，所以再加上本身299亦都波動可能會高啲，咁呢隻嗰個潛在嘅一個升跌幅咧係會大啲嘅，係啦，咁呢個就 call 輪嘅選擇。咁啊，另外咧，如果你話講到2899咧，其實我都想提埋咧，其實我哋都有 put 輪嘅供應嘅，係啦，咁呢隻咧如果你話呢一刻睇咧，你可能會要小心，就係嗰個輪價會唔會有啲太低啦？係啦，咁啊，因為佢槓桿喺度嘅，槓桿有6倍，到期日亦都 OK， 有4個月到期。咁你唯一就係話會唔會有少少太價外咧？係啦，咁啊23個9毫2嘅行使價，咁啊而家有4成價外嘅呢一隻21692。如果你話我真係短線好想捕捉一個睇淡金礦股嘅一個趨勢咧，咁我覺得就可以留意下，不過要注意翻佢嘅輪價有啲低嘅，係啦。咁我哋亦都其實陸陸續續咧，因為隨住金價升咗上去咧，金礦股都升咗上去咧，我哋都會再出多啲咧認沽證啦，無論係喺期金又好，喺金礦股都好啦，都會嘅。都係啊，嗱，譬如頭先睇緊嗰隻咧，即係28801啦，係一隻紫金嘅 call 啦，咁啊，另外一隻咧21692係一隻紫金嘅 put 輪啊。點解話即係都用啲篇幅講下啲 put 輪咧？譬如今日咧睇翻即係唔係隻即係同金有關嘅股份都係升㗎，咁啊其中咧江西銅啊，見到今日啊逆市啊仲跌緊3%啊嚇，咁啊都比較波動啲，咁啊不過咧波動都可能係短線嘅機會啊，大師嚇。波動係短線嘅機會，如果佢個升勢係繼續持續嘅，但係咧亦都係咁講啦。我成日都講啦，金礦股咧同金價嘅走勢咧，好多時個 correlation 咧唔係完全一致㗎嚇。尤其是如果金價咧已經係到咗一啲整固位啊或者調整位之前咧，其實金礦股咧就已經係回咗落嚟㗎啦，咁所以咧呢度咧要大家考下功夫，考下眼光，同埋要靈活啲去運用咯。咁啊唔好話死衝爛衝啦，啲金係咁衝嘅時間咧，你啲金礦股咧又衝住上去啊！可能好多時都有誤導。係啊，好多時咧就係話金礦股回咗，但係金價繼續衝都有呢個情況㗎。唔單止頭先講嘅江銅啦，我哋見到呢排升得好急嘅，譬如老鋪咁樣講啦，都有翻個回調嘅現象啦。呢啲叫二線啦，我哋係咪其實二線嘅金股啦嚇？係咪都有產品㗎啦嚇？有㗎，因為其實6181咧老鋪咧，咁佢都上市一段時間啦，都差唔多1年啦以上啦。咁呢隻嘅相關資產嚟講咧，咁佢做即係叫做下游業務啦，係嘛？咁啊買一個金嘅一啲相關嘅首飾啦。咁你見佢咧就嗰個波動咧會比起金礦股係再大啲嘅，係啦。咁而亦都會比較多時間出現我哋頭先所講咧，就話短線咧可能即係俾人扯高咗，然後一個回調嘅一個情況出現嘅，係啦。咁啊，所以咧操作難度咧就大家要注意翻佢個波動會再高啲啦。咁但係你話有冇輪證供應咧？絕對有嘅，因為咧其實都幾受歡迎㗎。6181相關嘅 call put 輪係啦。咁我哋而家嚟講咧，我哋有發行嘅call put 輪咧，就兩邊都有嘅，就。如果你話呢一刻睇咧，咁啊，如果你話 call 輪嘅選擇咧，我覺得就你可能就唔會話揀到去1300幾啦，因為而家6181呢個現價即係講緊係600幾，睇下先嗱，係啦，咁我覺得可能就會揀隻21781嘅 call 輪嘅選擇啦，咁啊你見咧就大概3成價外啦，咁啊6倍嘅槓桿，亦都係一啲3個月到期選擇，捕捉一啲短線嘅升跌幅啦。咁啊，但係如果你話係 put 輪咧，其實我哋連6181嘅 put 輪咧，亦都係有供應嘅，係啦。咁啊供應嘅話咧，嗱你見得到咧，呢一隻22018咧，亦都係近排咧，隨住6181之前咧叫做創咗短期近排嘅新高之後咧，咁啊都幾多資金咧去關注翻一啲put 輪嘅，係啦。咁啊呢一隻咧就可以參考下。咁咧佢就長身少少，咁所以咧嗰個槓桿咧就大概3倍左緊嘅。好，咁啊即係 call put 齊發啦嚇，咁啊譬如紫金啊嚇，老鋪黃金啊。呢啲咧產品都可以話係應有盡有啊！喺晒個 basket 入邊，我見到咧仲有啲紫金黃金國際啊嚇，咁就比較新啲啦呢隻嚇，呢隻仲犀利。其實好多㗎，因為頭先所講，頭先都未有時間講到就係咁你黃金唔一定係期金啦，咁你亦都可以係金 ETF 啦，係啦，咁啊但係兩者其實差別就唔算話非常之大，咁啊直觀啲咪黃金咯，咁或者你話 ETF 咁其實亦都係差唔多。咁但係如果你話金礦股嚟講，除咗隻
2899之外咧，咁啊仲有呢隻2259咧，就係講緊嗰個點講咧，金礦股嚟講個純度就高啲咯，係嘛？咁啊真係999嘅金咁樣嘅一個純度，就係隻紫金國際係啦。咁呢一隻咧就因為近排個升幅都幾大嘅，咁所以咧我哋呢隻24448咧呢一刻嚟講咧就啱啱到咗價，係啦。呢刻都還可以嘅，但係如果你話股票再升多5%啊、10%啊，咁到時就要換碼噶啦。咁啊，大家睇睇個價位都升到去8毫子啦，好少可見啲類。係啊，咁啊，反而咧頭先咪提到咧一啲譬如2840咁樣啦嚇，黃金 ETF 啦、Spada 嘅 ETF 啦，咁其實都同個金係一致嘅。咁啊不過我諗啲產品係會有啲唔同，因為個價位有啲唔同，咁啊所以出到唔同嘅條款出嚟。會有少少唔同㗎，係啊。咁啊 Spada 金嘅 ETF 相關咧，咁啊你見咧暫時就呢隻146槓桿高啲喎嚇。係啦，16463呢一隻。係啦，咁啊佢個就你見咧，其實就簡單直接啲啦，因為就直接掛鈎呢一個即係講緊香港上市呢隻 ETF 啊嘛。咁啊，你見咧佢嗰個槓桿就高啲咯，因為黃金嗰隻就5.5倍，呢隻就7.5倍咯。係啦，咁其實兩者都如果你話啊，我覺得差唔多嘅表現嚟講，嗰個相關資產嗰個表現都係差唔多㗎，咁我咪直接揀個 ETF 咯。係啦，冇問題。攞多少少槓桿，多少少就多少少。好，咁啊可以留意下16463啦。嗱，翻嚟咧睇睇個市況啦嚇。但係先今年啦，而家1月底啦嚇，咁啊就嚟亦都係即係農曆年嘅長假期咯嚇。有啲即係好多嘅網友都憧憬嘅，會唔會農曆年玩特集啊嚇？唔係未試過㗎啦。係。咁啊機會又大唔大咧？嗱，而家距離農曆年咧仲有3個禮拜到啦。咁呢3個禮拜都隨時可能就會突襲㗎啦，唔需要等到農曆年㗎，亦都唔係會有講明話啊農曆年就嚟突襲，年30晚嚟突襲。冇北水嘛？冇北水咧，其實應該正路咧統計咧，冇北水個市升嘅機會係大啲嘅。嚇，呢5年嘅統計都係嘅。咁所以咧，其實嗰陣時嘅突襲咧，可能已經係喺高位再掹上去嘅啫。嗱，而家反而咧，我覺得就呢個禮拜就因為期指結算同埋轉倉，所以咧仲有機會咧就掹住個市唔上得快嚇，但係一踏入到2月份咧，其實好大機會咧已經撳唔住啊，因為其實而家個勢咧都似係撳唔住。點解咧？你會見到嘅，琴日咧個市就冇乜交收嘅，即係幾點嘅啫。但係咧個成交咧已經係2500億㗎啦，即係話喺正市裏邊咧，反而個成交咧開始多，成交開始多咧，其實亦都係一個預示，就係似乎嚟緊個市咧，可能好快就會出現一啲突破㗎啦。尤其是過完期指結算之後咧，咁啊會出現突破嘅。咁所以我就覺得，與其話你等農曆年假期突襲咧，不如2月份就開始我哋突襲佢啦，係咯。咁啊都要留意下兩手準備嘅，因為嗱之前咧上2個禮拜咁就係咪衝破過27,000呢個位噶嘛嚇？咁之後又即係有個幾大嘅拉回嘅，個力度咧係唔細嘅，好多時都會震走咁啲朋友噶嘛嚇。咁就嗱，阿 Alvin 教下大家啦，點樣即係一步一步咁樣去追上去咧？有冇啲即係方法可以即係等大家坐得穩啲嘅咧嚇？我諗呢一個你話恒指咧，就其實咧近嗰幾日咧，我諗真係去到今日啦，先至叫做開始有機會突破啦，係啦。咁啊之前咧就始終嗰個焦點咧，其實會比較喺個股上面多啲。咁但係如果你話恒指點樣可以真係避免一個即係點樣控制翻個風險的話咧，其實咧就我覺得咧就第一就係話睇下而家嗰個熊證街貨喺邊度啦。咁然後就係話，如果你覺得佢會回調的話咧，其實咧有邊個位置咧，你會覺得咧比較穩陣，係唔會跌得穿嘅，係啦。咁啊而家嚟講咧，其實你見咧而家27,100啦，係咪？咁啊你見咧其實10天線咧講緊同現貨價咧，咁啊都有差唔多400點啦，300幾點距離啦。咁其實就未必足夠嘅。咁你睇翻咧市場上咧而家嗰個熊證街貨先，咁近排咧嗰個街貨咧，其實集中咗喺邊個位置咧？集中咗26,300啦，咁啊都未有攞上到去26,600啊、26,700啊嗰啲位置。咁所以咧，如果你話真係覺得短線突破
會再上咧，咁我覺得咧，如果你係日中操作的話咧，你就可以揀收回價呢個重貨區上面嘅，你就攞高啲槓桿。但係如果你做過嘢咧，咁其實咧比較簡單咧，直接咧就避翻開26,300嚇，減到26,200啦，係啦。咁啊當然啦，槓桿你就唔好話預期話即係非常之高啊，咁啊27-28倍咗緊嘅啫，係啦。咁但係做過嘢操作咧，就我覺得會減到26,200咧就安全啲，係啦。咁如果唔係的話咧，做日中咧，咁啊而家睇翻市場上最貼嘅位置係邊個位置咧？就如果你話恆指牛證的話咧，其實而家咧大概就係500零點啦。係啦，26,600呢啲位置啦，係啦，咁啊，譬如呢個61249咧，咁啊可以做一啲日中嘅部署，咁啊攞翻成40倍以上嘅槓桿，咁然後操作完啦，或者臨近尾市啦，想做啲過夜部署咧，咁啊揀翻頭先喺即係重貨區樓下嘅收回價。明白啦，咁啊睇住呢啲升市咧，都真係冇辦法揀到最貼啦，因為啲產品都需要時間慢慢跟上嚟，咁反而倒翻轉，如果你想做淡咧，就幾貼都有嘅。嗱，咁啊頭先講完指數啦，但係先俾啲板塊大家去睇下啦嚇。啊，今年個主力板塊都係嗰啲㗎啦，暫時未有新概念走出嚟住，都係 AI 啦，係咪？醫療啦、黃金啦嚇，咁啊同埋我都留意到呢排啲中資嘅保險類股份表現都相當之亮麗啊嚇，個步伐點樣掌握？唔係，我諗最主要、最主力，亦都係最跟到嘅大市咧，就應該係首選就係科技股嚇，因為始終咧佢佔比嘅恆指成分嘅佔比咧，佢係大嘅，所以咧如果你話預期個市真係爆上去嘅話咧，基本上咧就一定係科技股為主。科技股就好簡單啫，即係龍頭兩隻就係阿里巴巴同騰訊啦。咁啊，其他嘅就你咪睇下其他周遭爭少少市值嘅，譬如話百度啊、快手啊、3690啊、京東啊嗰啲咯。咁啊當然啦，暫時就小米就爭啲㗎啦。小米就爭啲，越嚟越細粒啊。係啦。調翻轉講，咁就而家叫做仲有位俾人入場啊嘛。譬如騰訊咧，相對嚟講咧，嗰個股價表現咧都係落後嘅嚇。暫時嚟講啦，小米都係咁，所以會唔會話呢排都多人去已經入定佢啲 call 啊、牛啊咁樣？睇下夠唔夠膽啦。我就夠膽嘅，其實而家反而咧以現價位嚟計咧，騰訊嘅直播率仲高過阿里巴巴，阿里都冇乜點。係啦，但係阿里巴巴只不過咧就係話佢潛在嘅升幅個潛在幅度咧係應該係大啲，但係如果你話以近期嘅股價嚟計咧，就騰訊應該係落後嘅。所以咧唔使急，係咪？大師，即係有嘅貨喺度嘅，大家慢慢諗下。睇邊隻先嚇？頭先大師已經俾晒啲玄機大家啦，即係幾隻啦，巴巴、騰訊嚇，咁就小米等等啦。咁啊步伐有唔同嘅，咁啊方便大家去短炒啦。有份嚇，咁啊同大家講講相關產品嘅供應又係點啦嚇？我覺得如果你係揀落後股啦，你要比較等得咯。我覺得就係如果你話揀 call 輪咧，就你可能要稍為。叫做犧牲少少槓桿，咁你揀長身啲，咁啊你就變咗呢個時間值損耗嗰度咧就可以承受得耐啲，係啦。咁呢個咧其實操作咧，我覺得都適用喺小米同騰訊嘅，係啦。始終佢哋都係比較落後啲，小米又更加唔使講啦，係啦。咁所以咧嗰個操作咧，譬如咧用小米啦做一個例子啦，咁咧呢度要開翻呢個先睇到嘅。要喺呢版開翻。由呢度開嘅。係。係。OK， 好。嗱，好小米嘅話咧，就你見咧就相關嘅認購證啦。咁咧你見就譬如你市場上6月啦，咁6月就我覺得就中間咯。咁如果你話使唔使揀到9月咧，咁呢個就係頭先所講啦。如果你揀9月咧，個時間值損耗一定係低啲。係啦，咁嗰個槓桿爭幾多咧？爭由6同8倍嘅分別咯。係啊，咁但係如果你話小米我都等得咁耐，咁如果到時佢真係搏佢可能會升到，即係假設你係搏個政府都會有10%左右嘅潛在升幅嘅的話，咁即係你覺得呢個係咪真係爭咁遠咯？如果你覺得6倍都足夠咧，咁其實你不如就揀呢個咯。即係我哋呢度呢個發巴呢粒星星咧，咁就係幫大家揀最點講咧，籠統少少嚟講，最適合嘅條款係啦。咁但係如果有啲咁我哋供應得，咁啊梗係有長身短身，即係任君選擇嘅。咁如果你話我都係想要唔好好意思啊，撳翻呢個先想
揀長身啲，咁我覺得咧就可以留意下呢一啲類型啦。咁啊9月到期嘅選擇嘅。喂，長身又得，牛證都得咯。我諗牛證直頭唔使考慮時間值啦。牛證咧係啊，牛證咁啊睇翻小米有冇啲位，即係你覺得一定唔會跌穿咯。因為咧弱勢股咧，尤其是即係佢唔同騰訊喎，騰訊你都係叫做佢係直頭係35蚊我都覺得佢危嘅，大師。係啊，即係如果你而家咁揀，譬如你可能就只能夠係話，即係由正股呢個價位回調某一個百分比幅度嚟到去揀收回價，你就冇一個叫做前低位啊嘛。係啦，咁所以咧我自己覺得選擇上就未必咁直觀。小心啲嚇。係啦。好嗱，咁啊睇咗幾隻啦，咁啊跟住講埋咧。除咗 tech 股啦，大師，譬如醫療股，我知道你咧都幾中意喎呢排。係啊，咁啊，有邊隻會比較即係看上眼咧？嗱，其實咧好多隻都得，同埋咧好多隻咧喺1月份初期嘅時間咧，都由低位反彈咗唔少嘅，升咗唔少嘅。咁而家咧就第二次調整之後咧，就開始咧就再重拾翻升軌。咁啊，當然啦，我就較為中意咧1093嘅石藥嘅，因為第一佢都算係龍頭啦，第二咧其實佢個走勢咧係較為穩定嘅，即係唔似其他好多啲藥股啊、B 股啊或者新科股咧，佢哋真係發上發落發嘅波動咧好大嘅。咁啊，石藥就較為穩陣啲啦。咁同埋而家個形勢亦都係啦，似乎調整嘅幅度唔大，跟住咧橫行咗2個禮拜之後咧，開始又再出現突破啦。如果呢次再突破翻10蚊嗰個位咧，估計咧會量度升幅咧，大約係12蚊到咯。呢個易睇喎，大師。係啊，10蚊雞攔住咗㗎啦，大家望都望到啊，幾條線咧已經向上分散緊啦。係啦，咁啊10蚊都幾重要一份啊。係啊，冇錯，呢個就呢個阻力啦，或者咁講啦，一旦突破咧，通常咧就即係上網空間就會比較大。去多浸㗎啦嚇。係啦，咁所以就大家睇下幾時可以叫做突破到10蚊啦。咁而你話行使價方面咧，你見我哋左邊呢度咧，咁啊有2隻，我哋本身都揀咗出嚟嘅 call 輪嘅唔同嘅行使價俾大家參考翻啦。咁相信咧都會比較直接就揀隻12個半嘅行使價噶啦，因為咧。你見畫面上見得到啦，2隻嘅 call 輪咧，21142同19189，咁啊實際槓桿都係爭即係0.幾倍嘅啫，咁啊2隻都係6月到期嘅，咁就無謂揀到隻16個9噶啦，係啦，咁啊12個半咧，就如果突破10蚊咧，就有機會到得到嘅一個行使價咧，我覺得就呢一隻會簡單直接啲，21142，咁啊1093嘅 call 輪嚟嘅。好嗱，咁我哋放眼望一望海外先。咁啊，呢個星期聯儲局又會議息啦，加上咧 Met7 陸續會出業績啦，係嘛？大師我知道你都不嬲都唔係睇好美股太多嘅，咁啊，但係我又唔係想問你美股，我想問你咧嗰個日債問題。我哋跟進下嘛，呢排成日都傾啦，見到個即係日債息咧都喐得好勁啊！呢排又好似即係回穩翻啲咯喎嚇，係咪即係初步解除嗰個危機咧嚇？嗱，唔可以講係危機解除，危機一直都存在住，只不過咧個價位上咧就做翻個回調，即係話之前係跌得急啊，咁而家嚟講做翻個技術性反彈，彈完之後咧會唔會再落咧？即係個債息咧調完之後會唔會再上咧？其實呢個從基本面嚟計咧就應該係一定會嘅嚇。咁啊加上就係日元個情況啦，之前就好弱，突然間就急升一陣啦，咁急升呢一陣，究竟係咪干預先至做到咧，定係點咧？啲 yen 又升翻啲喎，升翻啲啦嚇。咁但係因為亦都係啦，如果你從基本面睇咧，就係話日本其實佢真係不停咁印銀紙，而且需求咧係好大啊。因為佢如果要做個刺激經濟政策咧，咁啊要大刀闊斧咁印啦，又要投資喺美國嗰度5000億啦，咁所以咧我覺得日股咧就應該都係危乎噶啦，爭在咧睇下咩因素咧嚟到令佢跌得順理成章一啲咯嚇。話咁啊嗱，但係部署一個反向嘅操作咧，都有啲難嘅，係咪咧？即係特別係日股嘅表現咧，都幾強勢噶嘛。如果日股嚟講，其實一路以嚟咧都係 put 輪比較多人留意。係咁啊就睇下先啊日股啦。
咁你見咧就而家比較當炒嘅咧就係兩隻6月到期嘅，咁隨住日股就近排就有少少都回翻落嚟啦，少少啦，係啦。咁呢個位置咧就你見咧就會有啲係 put 輪咧比較有少少一個資金嘅關注啦。咁call 輪咧就坦白講真係比較少啲，係啦。咁我哋就簡單就比較 focus 喺呢個 put 輪嗰度講下啦。咁呢隻10081啦。咁市場上大家都知㗎啦，即係日經嘅一啲相關 call put 輪咧，咁都係36、9、12月到期。咁所以而家呢個刻嚟講咧，就係6月到期呢一批咧，就會個槓桿就會比較好啲嘅啦，做得係啦。咁呢一隻咧毫一致嘅選擇啦。咁近排隨住其實之前啦睇翻初突破52000嗰陣時咧，係啦，咁就比較多資金咧喺嗰個位咧就開始部署啲 put 嘅，係啦，5萬已經有㗎啦，大師當時咁而家又繼續要等位喎，係究竟有咩信號可以睇到即係哇？真係去到嗰位見到呢啲位信號咧，我哋就留意啲 put 咧。嗱，其實咧你留意住兩個信號啦，第一個債息啦，而家個債息係回調緊嘅。如果再向上衝而係突破埋頂位嘅話咧，咁呢個係危機嘅第一樣啦。我都日日睇住啊，係啦。第二咧就係話日元啦，日元嘅匯價走勢啦，咁而家喺154度附近啦，15455咧就唔使驚，但係有個關鍵位咧160，如果日元再突破160嘅話咧，咁行上去即係美金行上去，日元行跌落嚟咧，個幅度咧就會快㗎啦嚇。咁即係呢個星期都算喐得勁㗎咯喎，即係日 yen 嚇係咪？喐得勁，不過係上啊嘛嚇，咁亦都係個反彈咯嚇，咁日元唔會持續係咪啊？唔會持續，日本債息都係㗎，嗰個即係回吐翻落嚟咧，亦都係快㗎嚇。咁你就等佢回吐完有整固啦，跟住再行翻上去嘅時間咧，咁我哋咧就應該係順勢沽日股㗎啦。好，咁 Alvin 教埋大家啦嚇，日元嚇美元對日元嘅 call put 輪咧，咁點樣揀咧？如果話即係學大師話齋繼續係咪都睇淡日元嘅表現啊？大師啊？繼續睇淡日元嘅。咁到底係 call 定 put？有啲亂啊！因為咧，其實之前日元咧一路都處於一個弱勢啦。咁你見美元對日元一路升上嚟嘅，係咪？咁去到近排有一個叫做日元嘅反彈後抽啦，或者叫係啦反彈啦，係啦。咁彈翻上去。咁呢一刻咧，如果再重新睇淡日元咧，咁咧你都係要揀美元對日元嘅 call 輪嘅，因為你睇好美元相對睇淡嘅，係啦。咁咧就要揀美元對日元嘅 call 咧，就睇下先。或者咧我直接開呢一版啦，簡單啲，咁睇下呢一度咧，睇呢一個美元對日元係啦，呢一個位置。咁美元對日元嘅 call 輪嘅。係啦，咁呢一隻啦，係啦，冇錯，暫時係隻10070咧，係啦，就會係最啱價。你見咧4月到期3個月左右嘅一個到期日，咁變咗咧喺外匯嚟講咧，佢就可以做得槓桿可以超過成20倍，係咯，25倍槓桿喎，現價都係4000零嘅啫，係啦，咁亦都係價外幅度係一個合理嘅水平啦，咁講緊8%左右，咁呢隻美元對日元嘅一隻 call 輪嘅選擇，睇淡日元嘅選擇嚟嘅。好，咁一隻非常敏感嘅call 輪啦，10070，大家都可以收埋一袋留意下，咁到即係啲匯市啊，譬如日債好波動嘅時候咧，睇下幫唔幫到手啦嚇。好，今日咧嘅節目時間差唔多啦，同兩位做個申報先。Alvin 有冇持有以上相關股份咧？我冇持有嘅。多謝曬啊！另外投資有風險啊，以下有個免責聲明俾大家去參考一下嘅。咁我哋下個月嘅1月1聚咧，再同大家見面啦，拜拜。拜拜。